有冇人用過牙膏嘅？有人用過牙膏嘅，話俾我知。我呢個牙膏咧係牙正時嘅牙膏嚇，牙正時嘅牙膏係用牛黃做嘅。嗱，如果你哋要買嘅係咁樣嘅，我哋咧係99蚊5支，99蚊5支嚇，有一支係試用，你可以試用1個月，唔好嘅你可以退。唔好嘅可以退啊，試用1個月。但係我有個前提係你用過嘅，你試用今次，你下一次買你又退咗，你又試用1個月又退咗我4支嘅，我會公佈嘅喎喺直播間。然之後咧，我會直接話俾你知，我要拉黑你嘅喎。你如果你佔人哋便宜嘅，你該好用嘅你可以好用，但係你買咗之後，你下一次咧你又佔人哋便宜，攞咗人哋1支嘅，我就會讀你個名出嚟㗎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係啊，係。因為佢本來就好好用嘅呢個牙正時，如果你有牙石啊、牙黑掹掹啊，同埋咧有牙窿啊、有牙頭瘡啊呢啲朋友仔咧，你可以經常食嘅，同埋食油炸鬼啊，經常上火嘅，因為佢入邊有牛黃，而且咧佢加咗美白乜嘢嚇，叫做牛黃美白牙膏嚇，牙正時嚇。我想幾多份？你幫我睇睇，有37份。37份，如果你要嘅你就喳喳臨上。要嘅就喳喳臨上，有幾多個人要啊？因為佢得37份庫存啦，我好耐都冇買過呢個牙膏啦嚇，牙膏真係好好用。呢個牙膏，哪怕我哋出差嘅時候，都經常有朋友仔問我哋有冇牙膏，有冇牙膏啦。冇錯，冇錯。你哋嘅話咧，你哋經常食辣嘢嘅，經常點樣嘅？有人拍咗1份啦。阿姐姐你嗱，魚油我等下先上啊，魚油我等下先上啊。同埋咧，仲有咧，就係話我哋平時啊，經常牙齦腫痛嘅朋友仔，你一定要試下佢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你呢個係咁樣晶瑩剔透，係晶瑩剔透嘅，你睇清楚嚇，唔係嗰啲叉雞嘢嚟㗎。生薑洗髮水我等等先，5支牙膏係5支啊！直播間嘅人啊嚇，阿梁仔剩翻30幾份，你自己報數我，因為我喉嚨唔得啊。仲有31份，跟住同埋咧呢個牙膏嘅話咧，我哋平時我哋用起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佢唔需要，即係我唔使驚話我哋邊插剩翻30份。因為我哋平時用嘅膏狀嘅話咧，經常佢擦起翻上嚟咧好難溶解，但係佢呢個咧非常之好溶解，出補又好。擦完之後咧，你個口嗰度咧就係一種茉莉花嚟。口臭口哼惡心嘅。你可以試下佢。係。剩翻幾多份？你睇睇先。已經俾人拍咗9份啦。剩翻28份。剩翻28份，唔係4支係5支嚇，係5支。細佬哥牙鬆嘅可以用，但係你話醫牙鬆嘅就唔得嚇。